Hello，大家聽唔聽到咧？試一試嗰個聲先。暫時未有。咦 Yuki 到咗，暫時係 Yuki 一個，唔緊要，照做。我呢啲唔理啊，講咗做就做嘅啦，準時做。係啦，咁咧呢一個咧就係今日Shie Sensei開始佢嘅個人展啦。咁雖然咧就飛唔到過去日本，但係咧都可以買佢個長巷係嘛個畫冊去支持下嘅。咁佢裏邊個都好精美嘅。咁有一啲唔同嘅心路歷程啦。咁我哋突然間再繼續講可以，但係呢個咧香港我哋會有團購嘅，咁我自己啲朋友都有一齊訂啦。咁截單日咧係3號，咁最遲可能2號要通知我，咁到時咧就even 我哋飛唔到去日本都好啦，都可以帶一個好靚嘅畫冊翻屋企。咁呢度裏邊其實我覺得透過作品老師嘅作品咧都有好多啟發，同埋佢裏邊都有啲佢嘅心路歷程嘅分享，都係好值得收藏嘅。我覺得咁我因為咁啱有嘢訂開，即係經老師寄過嚟，佢就提早寄咗俾我。咁因為今日正式出街啦，咁我先至公佈俾大家睇。咁我都好感謝呢個係老師特別 send 過嚟，有簽名嘅。好。咁廢話唔講啦，咁開始翻我哋今日嘅直播啦。咁之前咧已經有直播，我哋就介紹咗我哋有一個ice cream 嘅 video set 啦。咁咧呢一個咧喺日本啦，同埋而家台灣，如果你嚟自台灣嘅朋友亦可以買到啦。咁咧就係Jenny 台灣嘅 Jenny 老師會幫我哋做一個幫忙就代購團購一下咁樣。因為中途都有啲台灣朋友有問到咁樣，咁咧呢個字咧簡單介紹下先。咁咧佢咧係雙面嘅，咁白色嗰面可以隨意畫自己唔同嘅顏色啦。咁但係咧另外呢邊其實都唔使嘥嘅喎，都可以畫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一齊畫啦。講多少少先，呢個 set 裏邊咧我哋有8個 video 嘅。咁但係全部都係喺呢一邊畫嘅，咁後邊呢一邊咧就我哋今日直播就同大家一齊畫下啦。咁呢一個佢有條線啦，大家就會覺得佢好似太深色喎，會唔會畫起上嚟冇咁方便啊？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只要咧用呢個深啡色筆係啦。咁我呢個係1嚟嘅，咁你可以用01都可以嘅。咁咧就油咗佢。係啦，咁就已經雖然你會隱約見到，但係其實咧佢好似變咗一條暗線咁，都好似個 string 咁，咁就唔會影響到啦。Hello Susan 你好啊。Sharon send 咗個相俾我啦，就係訂嗰個花籃啊，好靚啊！多謝你同我哋一齊送呢個祝賀。係啦，咁。因為用深色嘅字啦，我哋會好似用畫黑色磚咁嘅。咁我哋主要咧都會今日用 Gel pen 啦，咁啊基本用我哋成日都會用嘅係白色。咁我相信大家都有嘅。咁除咗 Gel pen 之外咧，其實Sakura 咧佢有一個系列咧係Moonlight 系列，咁都係好適合喺黑色嘅紙上面度畫嘅。咁佢啲顏色都好靚嘅，譬如呢一個如果畫雪糕就好似士多啤梨嘅粉紅色啦。咁紫色就係提子啦。呢個太深咧，我上過就唔係好上色嘅，譬如提子味咁樣啦。咁我自己咧就好中意薄荷朱古力嘅，因為啡色本身似朱古力啦。咁所以我就畫咗揀咗呢個綠色係今日我都會用嘅。咁你話我未有呢個筆，咁我淨係得呢一個Gel 10都 OK 嘅，甚至乎你話我未有你呢個字，咁你可能用黑色字磚大概 outline 翻，你都可以試跟住畫都可以嘅。
咁一般如果喺白色字，我哋就用鉛筆做 string 啦。咁而家因為用深啡色嘅字啦，咁我就會用 white chocolate 去做咗個 string 先嘅。咁啊輕輕 highlight 住啦。呢個係我暫時最短嘅 white chocolate。啱啱咁錯檔入咗嚟啊！啊 Yuko Sensei you're not in live 你個 live 完咗啦咩？因為頭先咧我入咗 Yuko Sensei 嗰個 live， 佢哋嗰個 live 嗰邊都好開心。咁但係因為我呢邊有直播，所以我就今日繼續啦。係啦，咁我做咗個 outline。咁咧雪糕上面有一個球嘅雪糕。咁我就係啦，初步嘅雪糕就嚟啦。係你好啊 Apple，多謝你嘅加入啊。Good evening， Sensei。OK， 我陣間都會講啊，我哋有 exhibition。later I will introduce later。OK。咁。你見我咧呢張紙咪好似污糟咗咁嘅，就係因為之前咧我唔小心咧就整污糟咗少少。但係正所謂唔好放棄每一個紙磚，所以咧 even 佢污糟咗唔緊要嘅，我哋完成咗個作品咧唔會俾佢呢一度影響咗嘅。今日咧我會想做雪糕呢一個咧，我想用一個官方嘅 Tango 叫做 Ribbon， 係啦，咁我就會喺個白色呢個紙嗰度畫一次先嘅。呢個係，咁佢咧一開始咧係6個 triple 係啦 Marlow， 通常就平均啲嘅，但係佢亦都冇一定嘅，佢就會2個為之一組。咁我呢度1、2啦，就連埋佢。呢度都係1、2啦，連埋佢3組連埋咗之後咧，呢度咧佢都可以上邊咧，另外就都連埋佢，然之後就 aura 一次。最後咧，呢度咧會連埋佢嘅，咁你又鍾意可以咁樣連又得，平線連都得，咁樣，咁就完成咗㗎喇。咁我就直接咧就畫上嚟我呢個雪糕嘅上邊，咁我就用白色嘅 Gel pen。放大少少先，係啦，2、3、4、5、6，咁咧唔係好平均都 OK 嘅。咁我頭先揀2個一組連埋佢先啦。咁呢個 Tango 係嚟自 Zentangle 嘅官方 Tango 嚟嘅。咁咧，我用咗一個曲線去做，因為我想將佢咧變成一個心形啊，最尾呢一組。誒，歪咗少少添呢個心。跟下我直播嘅朋友都知我係好 free flow 嘅，係 Zentangle No Mistake 嘅代言人嚟㗎啦。因為我成日都會出現 mistake 嘅。
之後咧就 Aura 翻下邊呢度。咁記住可以轉動我哋嘅指啦，就返我哋手嘅方向。咁上面都畫埋啦。大家應該食咗飯啊嘛？呢個鐘數。呢個星期咧，香港咧係不停落雨，落到咧個人都冇心機啦。之後咧，難得今日嘅下晝咧，午飯嘅時候咧，佢竟然出陽光喎。係，你好，我就即刻出咗去食飯啦，因為之前返工太大雨啦，我都留咗喺 office 嗰度叫外賣啊，或者食杯麵。係好，咁咧就完成咗啦。咁我開始咧就會做一啲decoration 喺呢度。咁頭先我講咗，我都中意薄荷朱古力㗎嘛。咁通常我就會係，因為如果本身朱古力底咁薄荷一點點咧，我就用少少呢個綠色去油咗呢一個。咁之後咧，呢個位咧，我就想入邊做翻一個 Aura 先嘅。少少 rounding。咁咧，佢更加咧比起綠形，佢更加似一個三角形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我就想加翻之前咧成 Tango Day 嗰日咧，咪有個新嘅 Tango Poly Poly 嘅。咁我而家咧就當佢呢度係三角形啦，我就想做翻嗰一個 Tango 喺中間啦。咁咧，我嗰個入邊填滿咗個位咧，我都會用翻呢個綠色嘅。然之後咧，呢度嘅心心咧。入邊呢個位咧，我都想做個 Aura。然之後咧，就用一啲線條填滿咗佢，就做翻個 texture。去到後邊呢度都係啦。Hello, good evening, everyone. Thank you for coming. This is an Instagram live for Yucca Paper. Yucca Paper is my
original paper with my friend Yuki to create. This shape is good for drawing ice cream. Now Hong Kong is a summer, so ice cream will be like ice cream. So we think this is a good with a rectangle to create with ice cream. This paper with a two sides, so you can use the right side to with normal color, and then the other side we can use the gel pen to do other creation, other drawing. 係有限嘅英文啊，冇見怪，係 limited English， 仲要係 Hong Kong style 啊。咁咧 gel pen 咧有時就係咁，佢嗰個水太多咧，變咗就好似唔係好常識，就要等一陣間，同埋要小心個手唔好揩到佢。咁然後呢度咧，我就會想做翻個 moon pipe， 就做翻個 curve， 咁就 OK 啦。moon pipe 之前咧，就係 crescent moon 先嘅。即係3個 triple 啦。之後就係 rounding 少少，就好。咁然後呢邊啦，因為呢邊咧我係封咗個口，佢細咗啦，咁我就直接塗黑佢啦，即係咪塗白佢呢？就係兩個 aura 啦，咁我就再做翻個 triple。咁最後呢一邊都係啦，翻上少少先。咁咧 gel pen 記住係要俾翻啲時間佢乾，如果唔係咧印到咧就會印花咗。咁咧上邊嘅雪糕大致就完成咗啦。咁你會見到頭先咧嗰啲污糟嘅地方咧，其實就唔係好睇到嘅。
咁咧呢度乾翻之後咧，我想再補翻啲顏色。哎，你乖啦，係啦。如果有時佢唔係好出色咧，釘佢幾下，咁其實就會好啲噶啦。係，Hello Winnie 你好。不過唔緊要，我仲有個後備方案嘅。就算佢唔係好上色啦，等佢乾咗之後咧，其實我哋都可以用一啲chocolate 嘅顏色，或者用 white chocolate 上翻少少色咧，佢都會出翻少少出嚟嘅。咁好啦，上邊嘅雪糕完成咗咯喎，咁就到下邊嗰個雪糕筒啦。咁之前咧都會係教大家會用一啲 patterns 咁樣去做個雪糕筒嘅。咁但係其實雪糕筒咧，佢有時咧都會下邊咧係有張膠紙，等你咧啲雪糕下邊溶唔會溶，或者唔會整污糟隻手，有個紙咁樣嘅。咁我今次咧就想喺下邊嗰 part 咧就做翻嗰隻紙嘅做法，即係有個雪糕筒嗰個包裝紙包住嘅做法。咁我先咧，我拉翻嗰個雪糕筒出嚟先。好，大家有冇同我呢個情況都一樣啊？Gel pen 有時唔係好聽使，咁就唯有換一支。開咗之後咧，盡量畫多啲，因為佢咧真係會好容易乾。一乾咗咧，佢就會好難出到顏色噶啦。好，你好啊，多謝你啊 Iris， 你入嚟同我哋 say 個 hi。我趁而家多人咗咧，我都要中途休息嘅時候咧就賣廣告啊。咁咧因為今日咧就係 Shea 老師嗰個人展開鑼啦。咁其實佢就有本長行或者叫畫冊嘅作品集咁樣。咁裏邊咧係有好靚嘅，當然咧老師好多作品都好靚一部分。咁所以咧我哋香港雖然嘅朋友雖然唔可以親自睇佢嘅展覽啦，但係都可以帶個作品集翻去慢慢欣賞嘅。咁因為較早前我有啲嘢訂開啦，咁所以老師就優先訂咗本，即係送一本嚟俾我。咁我就先睹為快啦。因為佢之前未出街嘛，我都唔好意思 show 出嚟啦。今日正式開鑼啦，就可以攞出嚟。咁所以就如果未訂嘅朋友咧，就都可以聯絡我。個截止日期係3號，即係今個月嘅3號。咁我見好似 Iris 啊，都已經訂咗啦，所以就冇問題嘅。因為我係只限香港區啊。馬來西亞嘅朋友就可以揾 Sharon 老師。台灣嘅朋友，台灣嘅朋友就可以找 Jenny 老師，因為咧我哋唔同嘅地區都有好多老師嘅 friends， 係啊，遍佈全球啊。咁好啦，呢度開始咧，我就每一次咧諗唔到畫咩嘅時候咧，就最好係點咧？我本就係攞老師本日曆出嚟啦。咁啊，今日8月1號嘛。8月1號就係呢一個啦。我想講咧，呢個 For You 呢一個咧，我係未畫過嘅。咁我哋大家咧都一齊喺度試一次點樣去畫呢一個 Tango。我話先攞翻我支普通筆先。咁咧佢就係一個 border 咁樣啦，咁所以好啱我今日想畫嗰個雪糕筒嗰個紙，即係包裝紙個包，好啱用嘅。咁然後咧，佢嗰個 step 咧就係放大少少，左右一個 curve 先，之後就係好似個粟米咁樣，之後第二組咧又係咁樣啦。佢係掂住嘅，
之後又係粟米咁樣啦，呢度係一組啦。之後咧佢就會呢邊 over 一個，然後中間一個 triple， 然後上邊就一個 M， 即係咁一個 V 一個 V shape， 即係呢度好似個 M 咁樣，咁就係一組。咁佢可以咧就將呢度塗黑佢添嘅。咁呢個就係 For You 啦嘅 Tango。咁我哋就開始練習咗一次啦，就畫落去呢一度啦。咁我首先咧就將佢變成一個直線，我就會攞咗呢個哚哚嗰個位，大概嗰個位啦，就 over 一個右嘅 over。咁我決定咧係畫兩層。第一層就係兩組，第二層就係一組咁樣。我先畫咗第一層先，第二層嗰位咧，我就用咗哚哚呢條線。呢個嘢油黑咗唔明顯啦。第一條呢個 double over 呢度咧，就係經過呢個位嘅。下邊嗰個 line 咧，就係喺下邊呢個位，個闊度大概係咁樣。咁啊，先做一組，咁好好就位嘅，因為呢個哚咧就大概係中間啊嘛，咁所以我呢兩組花花咧掂住個位起返呢個中間，咁就啱啱好噶啦。OK， 之後咧。一個 curve 睇到我都，第二個係啦，之後就係 over 一邊 over 兩邊，中間一個，之後呢度有個 V， 之後就塗黑佢。咁咧唔好忘記咗呢邊呢個 V 喎，呢邊都有個 V 嘅喎。不過我就睇唔到佢另外嗰邊個 curve 啦，但我都要 V 翻佢嘅。咁咧，佢呢邊都有一個 V 嘅。咁呢個就係第一層，我畫完出嚟都真係幾靚。好啦，之後到下邊我又要畫第二層啦。咁咧呢層咧，我就會係第一個啦。我畫佢，咁咧呢度咧就係佢冇 M 冇得 V 啊嘛，佢只係同側邊左邊有一個 curve 連翻過嚟，就係變咗第二層嘅一組。係，咁去到最後呢一個啦，咁我咧就決定用一個好簡單嘅間條就完咗佢啦。咁咧呢一條咧就係呢一個雪糕嗰個包裝紙，即係我哋平時食到尾甜筒包住，唔好整污糟隻手，即係隻手唔好掂到個桶嗰個紙。咁咧剩翻呢度少少位咧，咁就好明顯就係我哋嗰個雪糕筒啦。咁所以咧我就會做翻最簡單嘅做法啦，就係做格仔。但係咧，今次個格仔咧，我突然間會做少少顏色嘅，因為咧我都準備咗一個黃黃地色，做翻嗰個雪糕筒嘅陰影。咁呢個格仔個位就係雪糕筒嗰個位啦。咁咧雪糕筒嘅話，我哋先上顏色先。
平時咧就係會直接用 gel pen 會油噶嘛，咁我今次咧就用翻，就做翻好似窩夫嗰個陰影，係開大少少，大家睇到。大家發現咧，一路畫落去咧，其實就已經唔係好見到本身嗰個 string 噶啦，所以千祈唔好覺得我哋個名會影響你嘅創作，係唔會嘅。係，咁咧就用白色就做少少 highlight。其實都少少就得㗎啦，呢邊喺左上角，咁咧就令到嗰個雪糕筒嗰個格仔出現返。係啦，好。咁咧，我想係個招紙係喺外邊嘛，即係個雪糕筒係俾嗰個招紙冚住嘛。咁我就會用鉛筆先做咗呢度嗰個遮嗰個白色線，你可以知道係佢係有少少前後嘅分別。咁另外咧，就中間係高光位側邊，要做翻少少陰影啦，兩側。咁啊，可以轉我哋嘅字珠。咁咧啱啱今日係8月嘅第一日啦，但係咧嚟緊咧已經要迎接9月嘅事情，因為9月咧我都好開心會有飛去日本啦，即係再一次可以有機會飛到去日本啦。咁咧就會參加2個，即係佢咁啱個時間好近啊，咁我就可以一次過去晒2個 exhibition 啦。咁咧第一個咧就係其中一個就頭先係 Yuko 老師嘅呢一個 exhibition 啦。咁另外一個咧就係喺慈城苑嘅，我要抄翻嗰張卡仔出嚟先，等我一陣啦。頭先我攝咗去邊咧？啲嘢就係亂咁平嘅，係啦。另外有一個咧就係呢一個，係啦，慈城園嘅呢一個。我因為見到雪珠咩老師入咗嚟。係啦，有呢一個2個咁因為慈城園同東京園好近，佢哋可能搭車係1個鐘，咁變咗我就可以一次過可以去2個地方。咁我希望稍後就多少少 information 俾大家，或者到去到嘅時候又可以分享多啲俾大家。好，繼續我哋呢個雪糕之旅。咁咧就開始做上邊啦，因為上邊先係重點啊，雪糕嘅重點喺上邊。先做咗暗嘅位先，咁咧呢一個位咧喺下邊嚟嘅。咁咧，相對地起深色紙咧，用鉛筆做咧係少啲嘅，反而就會用Yes, me too. I'm looking forward to go to Tokyo too. 咁咧，頭先我講咗我鍾意呢個薄荷朱古力啊嘛，咁所以呢條
線咧，我會用呢個綠色去做一啲顏色嘅。想問有冇人同我一樣鍾意呢個薄荷朱古力 mint chocolate？ 而家好 hit 喎 mint chocolate now is very famous in Japan. I see many mint chocolate product。上次我去即係6月份去日本嘅時候咧，我係見到勁多薄荷朱古力嘅嘢咯，即係薄荷朱古力奶啊，薄荷朱古力嘅餅乾啦，咁啊真係朱古力油啦，咁啊雪糕都有嘅，咁啊都好多選擇。太好啦，有 friend 啊，唉，因為咧我有啲朋友係唔中意薄荷朱古力嘅，佢話覺得好似食牙膏啊。呢度已經有2個同我一齊，我哋下次可以約埋一齊食。薄荷朱古力嚟講咧，我覺得 Mövenpick 嗰個係做得最好。嗱，當然你哋有其他更好嘅推介，隨便話我知。咁啊，上咗顏色啦，之後就呢個珠珠咧，我係想做白色嘅，用呢一個輕輕推下先。呢度又漏咗。另外呢個咧係乾位嚟㗎嘛，雖然佢淺綠色，我會再做多少少白色嘅乾位喺度。另外呢度都係，因為我哋做一邊，所以佢好似係立體啲。個咧就做呢邊，呢個方位都要做翻啦，少少。然後咧，呢個釘釘就喺呢邊，呢個釘釘喺呢邊，跟翻上邊嗰個就 OK 啦。咁咧做完之後咧，就再用我哋嘅紙擦筆。推翻 smooth 佢，好。咁咧綠色嗰個咧，其實應該要用一支綠色嘅紙擦筆嘅，因為我未攞，唔緊要。呢個就之後變做綠色啦。我係之後用白色就再開嗰個一支身就得㗎啦。哦。呢個好似呢個
個白紙好似冇襯我直情攞底變咗個字，哇！但係超級薄荷朱古力我嗰個底個台字，反翻轉先，咁樣好似係咪好啲啊？呢個咁咧，今日咧我嘅分享其實就大致完成啦。咁如果你哋咧有其他，譬如你話唔係喎，呢啲你好似未做翻顏色喎，係喎，咁咧都可以呢個位做翻少少。但係其實你問我咧，係咪一定要做咧？都唔一定嘅，睇你哋心情啊。覺得呢個都好精緻㗎啦。呢個最緊要用翻 white chocolate， 中間呢度花花，做翻個釘釘。咁你話成呢個嘅途中咧，的確係會成日會漏東漏西嘅，我都會。咁但係成呢個係 no mistake 㗎嘛。咁我哋 enjoy 畫嗰個過程就得啦。咁呢個綠色太唔上色啦，所以咧我都忍唔住做少少白色 highlight 翻去啦，唔好似俾人偷食咗一啖咁啦。係啦，咁樣都靚嘅。做少少 highlight 用 gel pen。有時咧加係咪要加同埋幾時加咧，我都係會畫到咁上下，透過整體嗰個觀感再望一望，再決定嘅。因為本身成 Tango 都係冇對錯噶嘛，咁你就翻自己想畫嘅，咁就 OK 噶啦。咁咧呢個就係我今日分享嘅薄荷朱古力雪糕。咁啊，希望大家都鍾意啦。咁如果已經買咗嘅朋友，都不妨都可以試下啦。除咗呢一面之外，另外嗰邊都可以畫嘅。咁如果未買嘅朋友咧，都可以，香港嘅朋友就可以聯絡我啦。咁如果馬來西亞嘅朋友可以聯絡雙王老師啦。咁if you come from Japan, you can contact Xie先生。如果你是來自台灣的朋友，可以找 Jenny 老師。如果你不知道是誰，也可以message 我可以告訴你找哪一位老師可以買到。就係咁樣啦。咁就我哋都好開心同大家分享咗一個雪糕啦。其實搞到我都心思思想即刻食翻杯雪糕。今日咧我嘅分享就差唔多啦，都好多謝大家嘅一齊畫啦，一齊睇啦。就算未畫，有啲我見朋友就係翻緊屋企都未開始畫嘅，但係咧就睇咗先入嚟支持下，都好多謝嘅。咁最後啦，真係嘅，Xie老師嗰個作品集最後可以香港地區訂購咧，就係最後呢2日啦。有需要嘅就聯絡我啦。咁之後咧嚟緊9月嘅 exhibition 有2個，咁我稍後都會繼續同大家密切 update 下嘅。所以好繁忙嘅8月，都希望大家畫得開心。Happy Saturday 係啦，週末快樂啦！聽日星期日就去街街啦，下次見，拜拜，好。